點解又唔開心咧？我唔知係我嘅心理有問題，定係我老公佢有問題。我同佢之間嘅婚姻有好嚴重嘅問題。係咩問題？佢大概喺大半個年前啦，就我出差嘅時候背住我出邊有人出軌，而且佢依家嘅狀態就係好理直氣壯咁同我講，仲勸嗰個出軌嗰個人啊，有咗 BB， 叫佢唔好打，叫佢唔好打，有咗出軌嗰個人喎。所以我今日就係約咗佢上嚟傾，你可唔可以幫我連佢上嚟，即係你幫我同佢傾下。出軌嗰個人，咁佢同你攤牌，你有冇見過出軌嘅人啊？你知唔知出軌嗰個係邊個？我知，但係我好難去講佢出嚟。我依家就係希望你可以幫我連佢出嚟。我好難表達呢個人係邊個，我講唔出口。你識佢好熟係咪？係好熟，好熟，熟到不得了，就係我講唔出嚟嗰種。咁我唔猜啊。嗱，咁咁你約佢上嚟啊？好，我而家約佢。我個訴求其實好簡單。你連咗佢，我希望佢俾翻個女我，之後同我離咗，就係咁樣。我而家叫佢上嚟。佢俾翻個女，即係你想個女判俾你定係點樣？個女判唔係話判唔判，我希望個女跟我，無論判唔判都好，都係跟我。佢應該連咗，你睇睇。你等等我吓。喂，喂，你好啊，先生你好啊。啱先咧，上邊個女仔咧係你太太係咪？你哋係約咗上嚟解決你哋夫妻之間嘅問題。我聽佢講話，你有咗2+1，然之後2+1有咗 BB， 你要求個2+1仲生埋個 BB 係咪？吓？你講下嘢啊，哥哥。係啊。係啊。你睇下佢幾理直氣壯。咁你點可以咁自私啊？點唔自私啊？咁啫。嘆咩氣啫？你阿媽而家係高齡產婦啦，佢而家5個幾月啦。點解高齡產婦啊？你變態喎！你唔覺得你自己變態係咪先？你直接都唔匹配做人，好唔好？咁佢匹配做乜嘢？唔好講個畜下，大王都唔匹配咧，你鬧夠未？唔錯都錯咗啦，你就唔可以好好地坐多嚟傾咩？啊？咁而家咪坐低咯，人盡皆知咩？咁而家我都唔知道咩回事個。嗱，我講啦，我唔想佢咩？如果你係要面嘅，你就唔會話做埋啲咁嘅事情出嚟。小圓姐姐，佢講得咁耐，我唔知你哋聽唔聽得明白我想表達咩嘢？呢個人我係識，同佢都好熟，我就覺得佢好變態，佢好無恥。嗱，我唔會講個名出嚟啊！如果唔係封我號噶，大概咧我可能會明白，可能會明白，聽唔明白嘅打個1，聽得明白嘅打個2，聽唔明白嘅打個1。佢依家仲要收埋我個女，嗰個人，佢外母啊，明白嗎？佢收埋我個女，我唔講呢件事先好冇？我嘅訴求就係我要見我個女，佢依家收埋我個女，佢唔俾我見我個女，我依家我差唔多要黐線嗰種狀態啦。咁你點解唔俾佢見個女咧，哥哥？嘆乜氣啫？其實有乜好嘆啫？嚟到呢啲地方講乜嘢咧？咁而家我哋都冇講明白噶嘛，明人不說暗事，我哋咪暗嚟暗去咁講咯。唔發生都發生咗啦，你唔好再講啦，好唔好？快啲落去啦。咁喺呢度傾下，坐低靜靜地傾下唔好咩？大家呢啲係我嘅家事啊。咁佢連咗上嚟係咪想解決啫？咁你見唔見到啫？呢個係你話死唔死？係你因為語言識別唔到，應該係。唔好意思，係我個問題。咁剛剛講過啦，我就要個女咯。咁你咧，哥哥？
我就係想佢翻嚟，唔好搞咁多事啦。咁你願唔願意翻去啊？翻乜嘢啫？咁依家呢件事搞成咁啊，我覺得佢三觀有問題咯。我覺得佢嘅思想真係顛覆晒我嘅世界啊！明唔明啊？你係接受唔到？我而家我問你哋，你係接受唔到呢啲咁樣嘅狀況發生係咪？我接受唔到，我覺得呢啲嘢好污糟邋遢。點解會發生喺我身上？我完全接受唔到。咁聽得明嘅打個一，因為我唔想解說，因為咧呢件事過咗去咧，前邊嘅講前邊就算數啦。話俾我知啊！講邊個？你講嘅係佢定點？唔係講佢定點，講後邊就得啦，唔好講前邊，講後邊因為全部人都知道咩意思啦。哦，好。我想表達我依家嘅心情好難受，而且我見到佢哋兩個，我直頭想嘔嗰種感覺我都有，亦都希望啊，我唔叫你老公，我叫你先生好嘛？我覺得你唔匹配。阿先生啊，阿你咧，翻去同嗰個人講，你哋好核突，唔好出現喺我面前。你哋根本係冇廉恥嘅。唔好講咁多啊！我而家就叫你阿媽打電話俾你，你接個電話得唔得？哼，接電話？我點解要接啊？我唔會接嘅。而且我最緊要係我唔想見到你兩個，你兩個好核突啊！你知唔知？我好想嘔啊！你應該話，你應該我話我唔想見到你哋，因為你哋好核突。冇錯，你哋好核突，我唔想見到你哋。你搞到我覺得我好似真係最丟架嗰個人，好似成個世界係因為我蒙羞嗰種感覺。點啊？冇嘢講啊你？咁你想點啊？而家打咗佢咯？你點啊？你係咪黐線㗎？啫！佢而家5個幾月，你叫佢打咗佢，多謝你姐姐。你而家，你係咪想害死你老母？你配為人子咩？嗱，你哋等等我先，我唱歌先吓，唱歌先。呢個你點知啊？因為咧，你啱先講到嘅，咁呢個嘢，我就咁講啊，呢個嘢作出呢啲咁樣嘅行為，咁如果呢個嘢佢自己係有伴某女某嘅，多謝你火炭潮米，佢就唔會咧走喺佢就唔會作威作福。小圓姐姐，你估得對，而且佢係好早就有咗我嘅，即係我大概佢20歲左右有咗我嘅，所以我係單親長大嘅，你估得啱。你等等我先吓，呢個排某隊小心啲講嘢啊！呢兩個嘢，喂你好，我要問你個問題啊！問我問完我落咪啦，我問一個問題。你成日話你老婆配唔配人，即係配唔配為人子女？我想問你，你配唔配為人老公、為人女婿嘅？真係連外母都乜？唉，真係好核突啊你！我落咪咗。哦，你聽得明嘅，原來其實個個人都聽得明嘅。我覺得好污糟咯。仲有啊，你成日話都發生咗，咁你點解要俾佢發生呢件嘢發生呢？其實你個心態係乜嘢心態啊？你我講完啦，好污糟。我認同，我都覺得好污糟。你個心態係咩心態？你講嘅係我係咪？唔係，係佢。叫你阿輝，我唔係好想講嘢啊，係要我講嘢咩？你而家即係想希望佢翻去，啱唔啱？希望你哋兩公婆和好如初。係啊。咁我而家就問佢翻唔翻嚟嘛？唔翻嘅話咧，咁呢一世就唔好見個女啦。咁我就唔明啦，係咪？咁我以後唔見佢咪得咯？佢將個仔生落嚟一齊養就得噶啦，我哋一齊養嘛。點解要搞到4分5裂咧？一齊養，你覺得有呢個可能性咩？你有面同我講話一齊養嗎？佢係我邊個？你係我邊個啊？你同佢一齊嘅時候，你有冇諗過我嘅感受先？你當我咩嘢啊？你依家係我直頭係變咩態去形容你哋喎？你當我係咩嘢啊？一齊養，你講得出口呢個？你唔好講嗰啲嘢好唔好？你阿媽會老噶，我愛嘅係你啊！我只不過將佢當長輩噶。係，我係一時糊塗啫，做錯咗咪做錯咗咯，我改翻嚟咪得咯。
你唔通你真係要忍心傷害你阿媽？嗱，我講句話啦，我唔係傷唔傷害嘅事情。正如剛剛有個朋友仔上嚟講嘢，話你點解要讓呢件事發生先？呢個係佢嘅原話，我亦都要用呢個原話問你啦。點解你要讓呢件事發生？5個幾月又點樣？佢有又點樣先？咁你哋冇諗過我同你哋係咩關係咩？我哋嘅主卧就喺佢嘅次卧隔離。你有冇諗過？好，呢度你等等先，你哋唔好嘈，我開首歌聽聽先。係好污糟，你都識得講係高齡產婦，點解一個咁高齡嘅人係你你都可以食得落手？係你愛乜冇，你都可以食得落手。你點解講一句出嚟高齡乜產婦乜婦？好污糟，真係好邋遢，係我飛嚟走啦。我講完啦。你需唔需要睇下辛某李某醫某生咧？其實就照我嚟講係唔使睇嘅，係佢自己嘅心邋遢。個心點解會邋遢嘅咧？係應該要點樣去洗碟咧？唔使洗啊，啲墨水啫嘛。吓？啲墨水啫嘛。聽唔明？我話佢個心唔使洗，唔使睇乜醫生，係佢自己灌啲墨水入去嘅啫。明白。呢個哥哥真係太邋遢啦。我想問下你啊，妹妹，你咩畢業嘅？我係大專畢業嘅，即係大3年學歷嗰種咯，就唔係4年本科咯，專科咯。哦，咁上邊嗰隻嘢咧？佢同我都係差唔多，都係嗰個學校嘅，即係話同一個大學，但係佢係大我幾屆嘅師兄。哦，咁佢係本科係咪？都唔係，大家都係專科，因為我哋係學院就唔係嗰個大學。明白。但係個鬥絕都係專科。阿哥哥，咁你都應該係知識分子嚟嘅。哥哥。佢次次都係咁噶，遇到問題佢就唔講嘢，就係識得閉住個嘴。依家就變成講嘢啦，輝。哥哥，我講乜嘢？佢仲喺度工作緊係咪？我唔知佢啊，反正，點講都好啦。佢成日話自己無辜，成日都好理直氣壯，任何時候都係覺得佢冇錯，任何時候嘅問題點都喺我呢度嘅。包括我約佢上嚟，佢話好啊，咁上去傾咯。好，上到嚟之後，又諗住做個無頭蒼蠅，又唔想講嘢啦。次次都係咁。你係唔想講定係唔知講啲乜嘢啊？哥哥，想講乜嘢？呢啲嘢有咩好講啊？倒數第一咪嘅你好，倒數第一咪嘅係咪嗰個女仔啊？嗰咗係咪我啊？你未放我落去係嘛？唔係你，唔係放你落去，佢應該係語言識別唔到，都係語言識別唔到。咁啊，等等先啦，又聽聽歌先啦，好唔好？喂，你好，倒數第一咪喺度。係你講，你講，係你勾咗佢定係佢勾咗你？佢勾咗你。唔係要喺呢度講咩？咁梗係啦。其實如果咧，唔係，其實講真啦，邊個勾邊個唔重要噶，因為兩個都係一個情，兩個都係有咁嘅意義，唔係嘅話拍唔着嘅。等陣，如果係飛哥你勾咗佢咧，就係你嘅問題啦。如果係你搞錯咗啦，哥哥，我同你講，嗰個你勾咗佢係佢問題，你受勾亦都你有問題，因為你自己係讀萬卷書、行咗萬里路嘅人，係兩個都有問題。呢個阿媽咧，本身個成長都係有問題。呢個人，你話知道呢個女人得啦。呢個人係啊，呢個女人本身自己都有問題。佢已經好後生嗰時已經生咗個女啦。你諗下佢係正經得乜樣咧？嗯。同埋就係呢個輝哥咧，依家你做錯事啊，你對老婆咁嘅態度，你好似喺度問責喎，好囂張嘅態度。嗯。佢唔出聲咯。佢係唔想出。
佢出唔到啊！嗱，我唔係佢一出聲嘅態度就好猛震死緊張。唔係佢其實講真啦，從倫理同埋法理嘅程度，佢都係冇得講㗎。咁我就想問下你論某理法某理，我想問下你輝哥，你憑乜嘢唔俾個女你太太咧？佢而家咪要嘢啦，飛哥。佢而家呢個輝哥要逼佢老婆翻嚟，佢用個女嚟邀咩？佢個女佢可老婆能咧，阿輝哥，你仲在人世吧？過多場。哇！仲在人世嘅麻煩，你答一答我哋首。先第一，佢阿媽都想佢翻嚟啊！你咧？我都想佢翻嚟啊！我哋一齊過啊嘛！你兩個梗係想啦，你兩個梗係想啦，三人行啊嘛，你想恨死你啊！我而家出聲，你窒我，我唔出聲啦，好唔好？唔係輝哥，你係覺得你冇錯係咪啊？我有咩錯啊？哇！我都話咗啦，發生都發生咗啦，咁要點樣喎？咁你應該要理解到你自己嘅錯。我想問下，如果你老婆同你老豆搞咗，你點啊死火啦今日！唔會。唔係啊，我因為啱先彈槍，唔能夠講呢個嘢，唔能夠講呢個話題。應該咁樣講啊，松祖飛，換位思考，發生喺你身上，你會點？未發生啊嘛，發生咗先講啦。你日招啦，你日香啦，你講呢啲係咪人嚟嘅啫？喂，其實我想問下你個心態係咪？你覺得佢兩母女喺度，你唔食白唔食咧？佢兩個喺度，唔係兩母佢女。兩個喺度，你係白。你等我好好地捱過呢7日，仲有7日。即係你可能你嗰種心態就，你而家係住喺你太太屋企係咪？嗰間屋係邊個嘅？我嘅咯。哦，即係你覺得哇，我攞間屋嚟俾佢兩個人住，我冇理由唔食噶，係咪有一種心態啊？呢個係咪你自己諗嘅咧？你做出嚟喎，你做出嚟俾我哋諗，你就做。唔係，係佢做，我哋諗。佢成日出差都唔喺屋企。咁佢唔喺屋企。嗰啲飯邊個煮啊？細路仔邊個湊啊？咁我成日陪住佢，咁我哋兩個咪咩咯？哦，係邊個勾邊個啊？邊個撈邊個係唔重要？其實邊個勾邊個都有問題。好重要咩？唔重要，真係唔重要。重要係你竟然可以喺埋一齊。好重要㗎，唔重要，呢個嘢。佢哋兩個已經係違背咗倫咩理㗎啦。所以我以心理學嘅分析去分析佢個心態係咩嘢心態。你就算一孤男寡女獨處一室，你都冇可能去同一個所謂嘅輩嘅人去發生某些情感。佢煮餐飯俾你啫。佢咪成日喺你屋企着吊帶同埋唔着包㗎？嗱，我咁講，我只能咁講咧。你嗰個太某太，佢係非常之忙嘅，係咪？俾唔到情某水某價某值你。老婆太犀利啦！呢啲嘢有咩話一定有咩原因先喺埋一齊啊？有，絕對有。我想問下你嘅原生家庭，你係咪記得係單親嘅？係啊。你從細係冇媽媽喺身邊？唔係嘅，佢話係單親，你聽佢講係咪？我係單親啦。你係跟你爸爸定跟你媽媽？跟我阿老豆。嗱，所以啲就所有呢啲違背啲倫咩理唔好講論某理某啦嚇，你咁樣講得啦，呢排好危險啊！仲唔好意思，啱先講咗你嚇。我覺得你哋唔好喺度腦補啦，得唔得啊？佢一個人，我哋而家係同你分析呢個事情。佢自己都孤獨㗎，係咪啊？咁我哋陪埋一齊，喺埋一齊，咁好有時候咁該發生咪發生咗咯。我覺得而家喺度嘈嚟嘈去，你哋喺度估嚟估去，估乜嘢估啫？喂，你講得好輕鬆喎，該發生就發生咗，你而家係傷害咗兩個女人喎。蟲佢一直好囂張啊！冇辦法，要捱埋呢7日，唔係我真係想懟咩佢噶啦。我都媽某差，即係我冇得講。我而家好溫柔，我好溫柔咁同你講。我想攞個肥豬肉嚟俾佢啊，小圓，肥豬肉界中間界條啦，拉界，但係行落去。哥哥咁樣啦，哥哥咁樣啦，我哋傾啲實際啲噶啦。咁而家你太太係想攞翻個女，你點睇？
攞咩攞啊？佢攞咩攞啊？佢成日喺度出差，住去呢度出差，去嗰度出差，佢養咩？佢點樣帶啊？嚇，帶住個女去出差啊？你咁如果係咁，你就係依個理由。咁如果佢真係語言識別唔到。